仲要做好似個你真係唔好咁狼啦，關口榮。喂，你屋企做咩咁懶啊？屋企唔喐啊？嗱，佢嘅第一次俾你真係錫晒你啊！喂，你想爬邊啊？你屋企咁懶做咩啊？屋企叫你喐都唔喐你張㗎喎。床可能唔啱位置啊！你翻去睇下張床，可能佢個腍度唔同啊。硬屋企好硬㗎張，可能硬得滯，好硬㗎張蛋黃床喐。可能硬得滯。嗱，你就要小心啦，真係開始要更加要小心佢啦。要保護嘅，我啲屋企好難嘅，反正唔喐實實。喂，得得 B，喂，好在啊，佢得得 B 啊，你習慣咗，你知唔知你咁嗌就冇問題，但係到人哋嗌嗰分鐘咧，就會將佢嗌歪咗就得得 B 咁嘅嘢，咁咪一世嘅。好叻，好叻，好叻叻啊！你知唔知點解佢行過嚟啊？超大啊嘛！而家係咁樣戳親佢條筋㗎，知唔知啊？佢隻手未夠力啊，佢開始好驚㗎，係咪啊？知啊，冇嘢冇嘢冇嘢。點啊 B B？你咁樣一定要即刻扶啊，因為佢隻手唔釋放，嗰條筋就會拉親佢條筋㗎，知唔知啊？喂，喂，更加連床都唔可以俾佢埋。喂，佢真係唔識驚嘅嗰隻。佢不嬲唔識驚，我好中意啲嘢識驚。乜嘢啊？攰未啊你？可能淋啲，可能熱上啲。係啊。嗰首歌熱得上嚟。啊，淋啲，因為你屋企嗰啲嘢下下硬，你梳化又硬過呀？唔係批評呢啲嘢，而係問題就係硬，佢踩唔到上。你睇佢點樣上？弟弟，收尾。咁咪先用膝頭哥嚟咪掂上到㗎啦。咁你更加遠。佢識講屈曲做起嘅人。佢今次上到嚟。我而家係個上唔落嘅，跟住上唔到咧。因為隻腳太厚啊！我諗住表演。唔係隻手踭嚟咁厚，佢上唔到。我救你，我救你。放翻西先去面放。唔係，我救佢啫。佢隻手踭到咁落，佢咧上唔到。有時俾啲滿足感佢，知唔知啊？等佢快啲學識行啊！係啊，咁我哋咁我就慘啦，少咗一條。佢接我間屋，你快啲揾人拎走佢啦！要攞住條拖狗帶，日日拖住條狗帶先得。唔係，你快啲揾人拎走佢，佢砸我間屋就會。姐姐邊度？哎呀！哎呀！嗱，停佢隻手，放佢隻手係，要放佢隻手啊！記住。喂！你見得佢一跌咧，就要放佢隻手，知唔知啊？唔係佢好易拉親呢個價位就大鑊㗎。我好少見屋企咁。唔係，係而家話俾你聽。而家話俾你聽，而家佢喺呢度咁樣整都好㗎。係啊，平時屋企嗰時，我琴日不如我都係我隻手喺出邊咁啫嘛，一跌落嚟咁。喂。不過但係冇人嗰時就唔知啦。不過冇人係會，我諗佢冇人係冇乜意欲爬高嘅。唔係㗎。係啊。佢可以大。你睇下我呢度啲嘢切碎晒啦。係啊，佢走會撩。佢會抄嘢啊！阿老就仲擺喺個電腦度，我切佢晒搬晒上嚟呢度。我又上嚟啦！你就搞到，你又上嚟啦 ！Hello，你好。咦啊！琴日放去啊，你搞到條邊個櫃去趌高隻腳，跟住就一齊去拍。你點解我呢度風咧？個新手嘢撩曬我手落嚟。
幫你湊呢隻嘢，我好開心啊！我唔開心㗎，我